起碼你唔係聽，我聽真係唔知佢噏乜鬼。因為嗰陣時咧，即係喺阿朱姑姐公司度做嘅時候咧，有一期咧嗰個報關都冇做。咁我就唔係好明白嗰個究竟。可能佢約咗客睇樓遲到啊，係咁樣推人。咁我搬多幾下。架車做乜企喺度？呢度揸車乜乜乜。佢真係企咗喺中間，同埋佢熄咗架車。